咁今日就會教大家整冰粒嘅。首先就將易溶膠就擠喺膠墊上邊啦，就唔好用保鮮紙嘅。跟住就將佢哋搣出嚟啦，再剪一粒粒嘅。咁如果你唔想剪嘅話呢，就可以用呢啲膠剪啦，就喺12蚊店可以買到啦，就係一格格嘅。咁就將易溶膠就擠喺上邊啦，再揾嘢去刮平佢嘅。咁如果刮得唔好嘅話呢，後邊就會黐埋一齊噶啦。咁因為我依嚿就刮得唔好啦，所以成塊就黐埋咗一齊啦，就要攞鉸剪去剪到一粒粒嘅。咁呢嚿就整得好啲啦，所以就可以一粒粒咁搣出嚟啦。咁唔中意易溶膠嘅話，可以攞仿真水啦，就將 AB 膠溝埋一齊嘅，跟住就鋪平佢啦。等佢乾咗就可以將佢哋一粒粒咁樣搣出嚟噶啦。咁因為呢啲呢就比較薄啦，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就可以將佢背對背用膠水或者其他膠呢，就去黐埋一齊嘅，咁就會感覺上就會比較厚啲啦，就會似冰粒多啲嘅。咁今次呢條片就去到咁多啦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同埋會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，拜拜。